英國鋼鐵呢單嘢的確嚟得幾快嘅，即係 at least 喺我哋嘅，但係其實即係睇開英國政治就唔會覺得佢好快嘅，因為已經都講咗一段時間啦。咁而家其實點解呢件事我覺得值得一講咧？就即係誒。即係呢間首先喺廿八尾就講咗啦，即係英國議員唔識讀間公司名啦。咁對於我哋嚟講都唔知佢，即係突然間冒出嚟民營公司背景，咁到底係河北邊度咁咩事咁嗰啲啦嚇。咁所以其實大概都明嘅，即係大外宣年代啊，要買咁，但係其實最後你中國人買完之後就好多時就即係中飽私囊啊，定點各種各樣唔係就。唔會有咁多獵戶行動啦嚇，咁呢單嘢係咪咁咧？咁英國就講到更加恐怖嘅即係就話中國係要懟冧英國鋼材市場咧，就傾銷入嚟，咁所以誒冇乜產價值都要英國政府接管，繼續生產咁點啦？我唔知啦嚇，咁好唔好嗰啲就你真係要揾相關人士啊、專業人士係咪覺得英國貨好啲定係英國貨更差？咁我唔識答啦嚇。當然你英國新聞就話一定話英國產嘅嘢就好㗎啦，咁係啦，咁多啊，咁所以貴啊定點啊咁嗰啲啦嚇。咁但係我諗件事就一定即係你而家施紀賢其實之前都已經貴到咁樣啊，即係俾人話舔中啊定係點啦嚇。咁而家點樣行落去咧？咁又有個議員。嚟香港探孫都唔得啊！中國香港嚟香港探孫都唔得啊嘛，咁所以我都唔知點玩落去啊！即係呢啲咁嘅中英關係啊，你想好啊？咁當然即係而家係咪即係最新就即係拉攏越南定係馬來西亞 Truly Asia 啦嚇？咁或者歐盟咯，呢個沈卓飛係嚟咗薛丹啊，就訪問咁，但係其實個問題係歐盟自己都加咗關稅啊，即係對中加咗關稅啊，即係嘅呢一個即係話佢哋傾銷鋼材啊，要保護自己嘅鋼鐵產業。咁所以其實係咪真係幫到咧？你嘅大背景，即係我都唔知啦。喺英國人已經變得不重要咧，咁所以我又唔知英國人點樣反應啦。即係咁樣俾人咁樣煽法嚇。咁所以就仲有大使館未搞掂係嘛？即係一堆問題嘅其實，咁但係唔知點算啦嚇，咁點樣玩落去咁啊？呢啲真係唔係我諗嘅嘢啦嚇，我只係負責報導啊，冇任何立場啊。咁但係你都即係有啲嘢，有啲説話都可以，即係憑一啲常識講落去，即係你咁樣落去正常英國即係我唔會有啲咩許某人咁咩都要即係稱呼為好啊嚇，即係咩啊？特首勁嗰啲啊，特首醒嗰啲係嘛？我唔知啦嚇。咁但係我哋呢度就比較講嗰句啦。咁你即係睇英國政治咁多年，咁即係成個即係議員翻去英國之後又嘈噶咯喎。咁你英國 still 呢度有一筆噶咯喎。咁誒正常英國政府啲中國通就會建議唔好理丟淡佢咁，但係你偏偏我覺得好似梅菲定律一定會出啲更離譜嘅事走出嚟，咁所以就睇下點咯咁但係成件事我覺得就真係都幾屋漏偏逢連夜雨嘅。其實呢單嘢我會覺得係即係突然間爆出呢單咁嘅嘢出嚟Anyway 咁當然仲有啲內鬥嘅角度啊，即係保守黨嗰啲花生咁，我唔知啦咁嗰啲可以我留翻廿八尾講嘅嗰啲不過 anyway 啦咁，但係廿八尾聽日唔係講啲咁嘅嘢